要自己上喎，得唔得？到時鋪雞要自己上。我幫你上埋啊，你係咪上？可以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香港業餘管弦樂團嘅團長阿 Moon。咁今日我哋咧就係獲邀做呢一個開幕嘅表演嘉賓啊！咁係咩一回事咧？就係呢個高鐵站啊，直達100個站通車。咁今日咧就會開幕典禮，包括呢個合肥、南京、清遠同埋無錫站啊！咁我哋覺得好榮幸啦，可以做呢個表演嘉賓。網絡由今日開始正式買中間嘅位置，咁啊大家俾個好靚嘅笑容啦，我哋一齊影張，準備一下，我哋先望向前面中間位置。幾多樂手嚟？嗱，今日咧佢哋喺晒度，嗱，包括有 Jeffy 啦，係啦，有呢個力溝啦 ，Hello， 有呢個 William 啦，仲有呢個 David 嘅，咁我哋5個，我哋今日就唔係玩表演，對唔住啊！咁我哋今日就唔係玩管弦樂，我哋係會玩中樂㗎。